Hello，大家好，我哋而家呢，9月份嘅節目呢又開始啦。今日呢，我哋請到個更加犀利嘅貴賓啊，因為呢，佢曾經喺人生裏面呢就遇到好大好大嘅考驗。佢先生呢就飲醉咗酒啦，用樓梯嗰度呢跌咗落嚟，咁啊傷得好嚴重。咁但係經過呢一個好漫長11年係嘛，11年嘅時間呢。從坐輪椅啦，咁啊起翻身咧就慢慢行，咁係一個好大嘅改變。咁喺我身上咧，亦都見到佢哋咧，就話佢哋兩夫妻嘅個性咧，都係改變得好大啊。同埋咧，都係覺得好善良啦，知道人哋嘅需要等等。咁就今次咧，我哋就訪問一下佢哋，特別係佢太太啦，點樣響呢一個過程當中咧，能夠去幫助佢嘅先生康復嘅。咁首先咧，我哋簡短啲就係話佢先生係點樣跌親，同埋點樣嘅過程咧？到而家咁樣簡單啲嘅敘述一下先啦。OK，我先生嘅情況咧，就喺2014年嘅1月咧，新年前一個星期，唔小心咧就喺啲樓梯跌親，因為飲咗少少酒啦。咁跟住就做咗顱內壓嘅手術啦。咁啊，當時咧手術嘅第2日咧，咁就醫生話佢咧好隨時有生命危險，而家要馬上轉佢入去深切治療部。咁都喺深切治療部嗰度都住咗半個月嘅。咁喺當時喺深切治療部住嘅時候咧，見到佢咧嗰啲腫到咧又成個豬頭炳咁樣啦。咁我都有叫神父嚟幫佢做一個傅油聖事嘅。咁神父佢都有嚟幫手做啦。咁亦都我自己咧就嗰陣時嘅心情咧真係好差好差，每日我都喊。咁我亦都喺度祈禱。就求天主咧幫助佢，俾佢快啲醒翻啦，快啲好翻啦。希望佢能夠即係醒翻。首先第一步就希望佢醒翻，只要佢能夠醒翻，我感受20年我都願意嘅。我就咁樣同天主講嘅。咁佢都經歷咗好嚟回喺醫院住咗2年嘅。咁頭嗰5年咧。佢係大小便啊，又要入尿片啊，着衫啊、起床啊、沖涼啊，全部都要人幫嘅。咁就係即係喺呢段時間咧，我自己對佢就冇放棄過嘅。我就每個星期去教堂咧，我都推住輪椅咁去帶佢嚟到下環街老寧座嘅。我每一次行到嗰啲斜路上去嘅時候咧，好自然就會有一啲好熱心嘅人咧。就走埋嚟幫我推佢上去，如果唔係我一個人冇辦法推到上去嘅。咁有陣時咧，我最嘅感受最深嘅就係有啲人嚟幫我嘅時候，見到因為佢有1.82米，而我自己咧即係1.5米到嘅啫，只有得90磅咁重嘅人嚟嘅啫。咁啲人就哎呀陰公咯，咁細粒推個咁大咁高大嘅人，哇！我啲眼淚咧就係咁流噶啦咁因為經過咗咁多年嘅治療，同埋有天主嘅照顧，咁好慶幸佢而家可以如果係啲短程路咧，佢可以自己用拐杖行都得。咁同埋自己可以自己沖涼啦，自己着衫啦。只不過係其他嘅嘢都要幫嘅。咁但係基本上嘅治理 OK 啦。咁我都好感謝天主嘅。真係呢個。有天主嘅幫忙，同埋保佑，使到咧我啦，同埋佢啊，大家都好開心啊！即係見到佢個康復係非常非常之開心，感謝天主。好啊，咁我哋問一問康復呢一個病人啦。嗱，而家已經唔係病人啦，係一個即係可以行得啊、走得啊，自己可以自理。咁請問你喺呢個過程當中，你點樣去感恩呢個天主喺你嘅身上發生嘅奇蹟咧？呢個問題咧，好難感受到。我幻想一下，天主係我側邊，冥冥中我嘅主宰。呢個主宰咧，我個人咧記唔起嗰個過程。我感受到佢咧
好難磨滅。我望見天主喺我側邊，想到我而家行得走啦，係為一個多謝側邊嗰個天主賜我好偉大嘅老婆。天主天使守護者，我老婆太太生肖。咁咧即係其實咧以前嘅佢咧係一個好容易即係同埋啲朋友啊飲飲食食啊咁啊一打啤酒係咁樣飲嘅一個人嚟嘅。咁咧亦都係咧即係點講啊？即係享受主義嘅人嚟嘅。咁但係而家咧經過呢件事之後咧，好似成嘅時候咧，好似成個人都改變晒。咁亦都問一問佢太太啦，究竟係咪真係㗎？呢件事使到大家個生命都改變晒。係啊，佢而家係直頭都唔會掂酒噶啦。咁我哋兩夫婦咧就每個主日我哋都一定會去聖堂嘅，同埋有陣時咧教會有啲咩活動啊，我哋都係會好積極咁參與嘅。即係因為我哋兩個之中咧都會感受到即係有天主嘅眷顧，所以我哋好感謝天主。咁我都補充一句咧，佢而家嘅個人嘅意識咧就有以前嘅70%咧，所以頭先喺訪問之中咧問佢有啲嘢係仲要喺度諗嘅，唔會咁快一下撈到出嚟嘅。初期嗰陣時候連100蚊減20蚊減10蚊係幾多，佢都冇辦法識嘅。我係攞成沓銀紙去教佢點樣去數錢啊，點樣去計數，就係咁樣嘅，慢慢而。所以咧，即係喺呢一個過程當中咧，即係睇得到咧，天主係喺佢哋嘅生活裏面咧，即係點點滴滴咧去幫助佢哋突破呢個困難，同埋咧佢唔單止個傷咧傷得好犀利啦，同埋個頭骨咧都係冇咗㗎，係嘛？咁跟住又黐翻好個頭骨，咁呢個過程都好辛苦下，係。係啊，你見到佢咧，因為喺個過程中咧，仲有啲其他事發生嘅。做咗手術，大概係大半年補翻嚿頭骨落去，跟住再過多幾個月又腦積水，又再做多一次手術。咁所以佢而家個腦裡面都有一支管喺度做排水，通去個肚嗰度去排水嘅。但係個情況係穩定嘅。OK 嘅。即係其實點搞嚟搞去咧，我哋都睇到即係天主響佢身上嘅臨在啦，同埋透過呢件事咧，兩夫妻好似比以前個關係更加好，係嘛？即係更加和諧，同埋更加合一，相信天主。咁係咪咁樣啊？係啊。呢個的而且確係㗎。咁我哋大家都會係互相去照顧啦。咁我其實喺4年前咧都患咗癌病，咁做咗手術咧，佢都會幫我批個蘋果俾我食啊。但係不過批到好肉酸嘅，因為佢個手唔係好靈敏嘅，佢左邊身體係咁。但係點都好啦，佢有呢個心都好感謝佢啦。即係睇得到就話成個過程，你哋被天主造化啦，咁同埋呢個困難咧，亦都被天主嗰個大能啦，即係去保護啦。咁最後咧，其實係達到個幸福啦、開心啦，同埋滿足嘅狀態。咁咧，即係多謝你哋今日嘅訪問啦。咁一陣間咧，我哋就會有啲音樂啦，就係點樣帶領人哋咧入去一個幸福、開心嘅生命狀態。咁其實咧，有個神父係咁樣講噶。其實咧，天主咧生咗我哋之後咧，我哋就係王子同埋公主。咁個皇帝有啲咩咧？個王子就有啲咩嘢？母后有啲咩咧？公主有啲咩嘢？即係換言之咧，我哋係好大嘅福樂響天主裏面。但係點解有啲人過得咁慘咧？原來咧啲人咧係拒絕天主嘅福樂，拒絕咧唔做天主俾佢嘅福樂。咁所以咧佢就越嚟越走向魔鬼啦，越嚟越慘，越嚟越即係唔開心。咁咧，但願我哋咧以後唔好再犯呢個錯啦，繼續咧走天堂嘅路，繼續咧同天主喺埋一齊咧，過一個快樂幸福嘅生活。就幫助大家咧更加接近天主，多謝。
係邊個呢？你係天父嘅仔女，天父有乜嘢，你就有乜嘢。天父有無限嘅福樂，你亦都有無限嘅福樂。天父係好尊貴㗎，你亦都好尊貴㗎。天父係好偉大㗎，你亦都好偉大啊！天父有一群嘅天兵天將保護佢，你亦都有一個好偉大嘅保護天使、護守天使，一日到黑向你身邊嘅。點解你睇唔到自己嘅尊貴呢？點解你睇唔到自己嘅偉大呢？點解你睇唔到自己嘅好呢？係咪自己冇睜開雙眼呢？天父如此嘅愛住你，佢俾你空氣啦，你可以繼續呼吸；俾你陽光啦，可以使到你骨骼更加強健；俾你雨水，可以使你飲用。每個花草樹木都係為咗你嘅健康而生長嘅。你憂鬱，佢製造香蕉啦；你煩悶，佢製造香草啦；你隻眼覺得好悶好唔舒服，佢就開咗好多美麗嘅花朵俾你欣賞。你胃痛，你緊張，佢製造咗小鳥、蟲蟻，俾一啲聲音你，讓你放鬆。大自然嘅聲音聽起嚟就係好療癒自己嘅，可以放鬆同埋舒壓嘅。你想玩水，佢又俾你；你想行山，佢又俾你；你想去邊，佢就會響邊度準備一個好靚嘅環境俾你去享受。
做錯嘢，佢寬恕你；你犯咗罪，佢派佢嘅獨生子嚟洗乾淨你嘅罪，使到有機會可以返天堂。你諗下，佢對你幾好啦？你受咗傷，佢醫返好你；甚至你嚴重嘅創傷，佢亦都係用佢嘅大能去幫助你恢復返健康，甚至起死回生添。其實只要你願意，你就響主嘅療癒當中，係一個開心嘅一個王子，一個快樂嘅公主。只要你多啲接近呢一個仁慈嘅天父，你就擁有平安與快樂啦。所以願你平安，與你喜樂。你可以想象下，你係一缸水，呢缸水啦就係活水啦，呢缸水咧亦都係啦神聖嘅水，呢缸水咧亦都係滿泉嘅一缸水，呢缸水亦都係快樂嘅一缸水，喜樂嘅一缸水。我哋嘅上主啦就係無限地供應你呢一缸水。當你載滿咗之後呢，佢亦都希望你將呢缸水呢俾人哋，載滿人哋，使到人哋呢缸水呢都係滿滿嘅，繼續呢將佢愛同慈悲呢同埋快樂呢傳播俾呢個世界。佢甚至驚你唔記得咗呢件事，產生咗聖經去提醒你。每日都提醒你。好啦，希望你感受到啦。而家我哋簡單做個深呼吸，聯想起頭先所講嘅嘢，慢慢吸氣。將天主嘅愛同喜樂吸入嚟我哋嘅身邊，將一啲自己做錯嘅嘢，或自己嘅煩惱，或自己唔開心嘅嘢，或自己選擇錯誤嘅嘢咧，用空氣吐翻出嚟，再吸入天主嘅愛與喜樂。再吐翻一啲垃圾出嚟。好啦，我哋今次嘅節目到呢度啦，願你平安，祝你愉快，恆常嘅喜樂，拜拜。